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山地產梁小姐 Emily。今日嘅話呢，我哋嚟到咗石岐區嘅睇一個古色古香嘅小區第4代住宅。大家跟住我嘅鏡頭睇下我哋嘅一進院先。跟住我鏡頭入去睇下啦。咁依家嘅話呢，我哋就嚟到咗我哋一進廳嘅。我哋一進廳嘅話係我哋嘅會客廳，大家跟住我鏡頭睇下。再跟住我嘅鏡頭去睇下我哋嘅二進廳先。咁依家嘅話呢，我哋嚟到咗二進廳啦。我哋二進廳嘅話都係一個休息室，大家睇下。咁依家嘅話呢，我嚟到咗我哋三進院啦。我哋三進院嘅話就係我哋售樓部嘅沙盤，大家睇下我哋嘅環境。咁依家嘅話呢，我哋主推嘅係一棟嘅呢個戶型。首先我哋一棟嘅話呢係兩梯三戶嘅，前邊呢個106方係已經賣晒㗎啦。咁我哋兩邊嘅話係各有一個123方嘅4房戶型嘅。一陣帶大家上樣板間睇睇。咁依家嘅話呢，我嚟到咗我哋一棟嘅樣板間嘅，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123個方南北對流嘅4房。咁依家嘅話呢，我嚟到咗我哋嘅客廳位置啦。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呢，127個方可以做到4房3衛㗎。我哋係南北對流一個雙陽台嘅設計。再睇下我哋呢邊飯廳。咁入到嚟嘅話呢，睇下我哋啲臥室先。呢個係我哋嘅兒童房，做咗一個套間嘅。呢度係我哋另外一個次臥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都係做咗乾濕分離㗎。再入嚟睇下我哋嘅大主臥啦，我哋開發商嘅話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，但係其實呢個係一個正常嘅房間。我哋主臥嘅套間，大家睇下。咁今日嘅話呢，我哋喺石岐睇呢個第4代住宅呢，123個方呢個戶型嘅話呢，實用率係超100%嘅。咁我哋嘅單價嘅話呢，係16,500一個方帶精裝修嘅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，歡迎聯繫我睇樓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